但係翻到嚟烈火就實 Blaze 都要有極光神同今日咧，佢翻到嚟呢個 Blaze 咧，咁咧其實咧上一集咧同今一集咧其實係爭佢好遠，係爭成個2個禮拜到啦。因為其實第8唔同第9集咧，其實係好耐之前已經拍，係楞住第7集一齊拍。咁呢集咧已經係好耐之後㗎啦。咁嚟咧，呢個衰發期咧，今日咧係有好多嘢要做。咁啊，首先咧，你見到我已經嘅翼啦，咁啊呢啲嘢慢慢先同大家講啦。咁咧，首先我要講咗咧就係等啊，就係咧呢個呢個咩冇呢個咩端午節嘅呢個咩父親節包。咁我已經係買咗呢個父親節包啦。咁就係有呢個咩詩人啦，跟住唔知乜嘢啦，咁呢堆嘢啦，都唔知就係我自己要睇就停住嚟睇咁啦。咁啊，跟住呢度就係佢哋嗰啲效率啦。咁就OK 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分翻嚟先。咁啊，呢一個就係我之前開咗個，我將佢擺喺呢度啦。咁我大概就有咁多嘢到啦，係啦。咁啊，等我攞翻呢個啲。咁我哋間屋都有好多嘢轉變啊。咁啊默默先同大家講啦。不過咧係啦。咁啊就攞啲嘢出嚟先。咁啲嘢其實我自己有陣時都用過少少噶啦。咁啊不過就唔緊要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呢度見到有好多嘢啦。咁啊逐樣再望。咁呢一把就係咩楚王與咩的刀啦。咁啊內9 V 啦，但係大家唔好睇就係得內9 V，其實下邊咧係有咩傷害加成啦、吸血加成乜補傷，所以絕對勁過我哋呢把咩五神。因為係話實將呢啲裝全部都改晒名啦已經。咁把稿咧就唔夠時間改，所以冇改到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呢一把咧就係勁啲嘅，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啲轉劍咧我就唔係唔用，係用到呢一把爛咗我先，因為呢啲咧係冇得修補嘅好似。因為例如果修補咧，嗱我即係當我示範一下先。如果當我修補咧，佢係咧會將個名咧係會改到勁奇怪嘅，咩唔知咩451咩唔知乜嘢，所以咧係勁虧嘅，所以咧唔好亂咁改名啦。我已經問過人係唔可以改名嘅，所以咧就唔好亂咁嚟啦。咁咧睇呢個咩北極熊啦，呢個詩人啦，呢個經驗評就係佢係有咩高粱酒、紅黃酒，跟住仲有劍南春酒，呢啲唔關事呢啲咁我哋開咗，我哋就仲有筆稿啊嘛。呢筆稿就係咩屈原咩千古長流轉稿。咁佢咧就係最勁一樣嘢咧，就係咧有劍，跟住就會加經驗值嘅。咁不過咧就梗係唔係無限加啦，有咁爽嘅嘢咩？呢個世界上咁啊，所以咧就一定唔係冇咁咩嘅。咁其實呢一個咧就有咩用咧？睇下先。要用翻個主城嘅，咁我哋應該先翻啦。咁呢個就係咩北極熊嘅爸爸領養權。咁呢個咧就冇乜用住嘅，因為咧呢個好似係未用得住嘅應該就，因為佢1.10咧有北極熊先得嘅。咁啊呢個就用唔到住啦。咁黑曜石就呢個係要翻去咩此例包時與主城與相關 NPC 換。咁我諗我哋而家就翻主城去換一換先啦。係應該就係咁樣嘅 Y 啦。咁啊，今日係有超多嘅嘢做。咁啊，呢個戴翻呢個頭盔啦。哇！咁啊，大家唔好以為會扣血啦，因為佢係呢個血量咧，即係加120.1啊，所以咧佢係會即係點講咧？而家佢着咗之後嗰啲血量係即係成套裝夾埋得翻2格咯，即係證明呢個係好勁咯。雖然係皮頭盔，但係佢都有1000鞋可以頂到。咁啊，呢個着爆咗先用翻呢個啦，係啦。咁所以有得佢先啦。咁我哋攞一攞呢個乜端午係咪喺呢一度咁撳就得㗎？我問下佢係點樣，睇下先。Reapian 咩 NPC 咩嚟嘅呢個金剛棒？呢個唔關事啊！呢個贊助禮包，哇！呢位嘢咁鬼勁嘅，呢個咩贊助禮包唔關事啊！呢個咩贊助禮包武器改造咩嚟㗎？然之細血斧改啊，仲要呢唔知咩嚟㗎呢個？哦呢個。係咁咧，其實咧呢個咧我係之前叫Ocean Toe 去幫我買，咁啊俾翻啲嘢我啦。咁呢把咧就係佢嗰陣俾我，咁佢話佢因為佢有把仲勁啲，佢好似係有呢一把，或者再勁再高級啲個把，咁所以佢就幫我合咗屈原長流，就多咗呢個6由5變咗做6咯，同埋嗰個內9度又多咗啲啦。咁啊，仲有啲咩可以換咧？呢個係再勁啲嘅，呢個就係會有骨頭啦，有埋呢個咩啊？呢個種 OK，
咁啊，呢個係嗰張黑曜石藥石換券啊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咁樣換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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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換啦。咁咧其實咧就係有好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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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錢。咁咧我哋就唔好換住啦，因為已經冇位啦。咁所以咧其實應該係斜 sell hand 咗先。不過我哋買剩少少喺屋企咧，因為乜斜 sell hand 啦。你見到依家係有成2萬幾蚊嘅。咁啊咁其實呢個就唔係話好貴，呢個係50蚊嘅啫，呢一個禮包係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呢度仲有呢個，所以我哋不如買晒佢算。反正其實我哋咧，其實呢個屈原膏有咩用咧？屈原膏其實我係唔會亂咁用嘅，純粹係咧我係刮黑曜石先用嘅啫。咁因為其實咧之前咧有個 friend 就俾咗呢把稿我啦，呢個稿其實都好勁，有效率 IV 啦，咁啊內鬥3幸運3兼修補，所以不過係用唔爆應該就，所以其實呢把稿都好勁。咁呢把咧就係一個我唔識嘅人俾我，咁佢係叫咩 AARON 啦，咁我撳咗佢啦，咁就係有幸運3同下路 B，佢仲專登改埋名俾我添。咁呢把就係咯，雖然佢係掘得快，但係就冇幸運嘅，所以最啱我嚟掘呢個黑曜呢個係咯，最啱我嚟掘黑曜石㗎。咁就領地師又唔關事嘅，咩復明唔關事嘅。我哋之後仲有咩要換？呢個咩？呢個係咪就咁開得㗎咋？呢個係點啊？呢個咁啊，睇下先，我哋仲有啲咩要換？端午詩人，得 OK。佢話消耗物品邪 tax 啊。下先，我哋要用咗呢個咩？咁啊，我哋而家我哋而家係點樣可以嚇啊？呢個咪先睇下先。我而家就求其打啲嘢咁咯。得 OK。咁就咁啊 OK 啦。咁我哋跟住之後咧，清號就搞掂啦。咁跟住之後就啲咩咧？經驗瓶我哋自己袋翻啦，係啦。咁其實都冇乜嘢嘅啫。咁啊仲有呢個潘多呢啲盒子啦，仲有一件事，左件啊，扯明明哇黐線都俾人扣咗1200個咯，又俾人扣黐線啊！哇黐線啊！OK，咩傷害石啊？咁啊，跟住之後就咩啊？傷害石，哇黐線啊！勁無聊呢個咁樣嘅嘢，扣咗我成4800幾蚊咯，係嘥錢嘅根本就。睇下先，呢個好似可以合落把劍度。咁我哋揾一盒咗佢先。咁啊跟住之後咧就而家咧，我哋應該仲有冇嘢係要整啊？應該冇啦。咁啊跟住我哋就翻去 home 先啦。OK。咁就睇牌，已經8分零鐘啦嘛。OK，咁啊呢把嘢咧，我睇下佢仲可唔可以裝嵌啊先。其實呢把咩傷害石？呢個有咩用啊？呢個係咪唔可以裝落 RPG 㗎？呢個傷害石有咩用咧？矜持裝落套甲度，又唔係啊？咁啊吓？呢個唔關事喎。咁我真係唔係好知點用啊！咩傷害石我真係唔係好識點用。咁啊算啦，擺度先。呢個有得佢先，呢個北極熊。咁因為呢啲我會全部掉剩一支嘅，咁啊。不過我哋而家唔好掉住，我哋用晒經驗值先。咁點解我話點解要用晒經驗值？因為其實咧，我哋係有超多嘢要做。其實今日你見到呢啲父母成日多到黐咗線啦。咁咧我哋係其實有啲嘢要擺低。咁咧唔對分類啦，咁啊求其啦，應該我自己着分類啦。咁啊，首先係鑽石頭盔。我哋係真係好多嘢要做。咁啊鑽甲，我哋首先將啲裝咧全部修補晒先。咁啊，其實咧就係修補咧已經用咗好多嘢啦，咁所以咧真係唔好話乜嘢。咁啊，呢啲唔係，呢啲係普通嘅裝嚟嘅啫，所以就係可以修補嘅。唔係呢個唔係呢個啦。咁啊，平均都係用3 level 咯，4 level 咯，平均用。咁 diamond 咧就唔係問題，level 數先係問題。咁啊，着翻套甲先，係啦。咁啊，跟住咧已經得翻20 level 你見到，其實即係咧真係好唔襟使嗰種。
咁啊，跟住咧跟住仲有我哋好多嘢要扶。其實跟住之後咧，你就要攞翻呢個咩擊退儀、抗火繩、截肢黑星。呢把嘢其實就呢個其實留住先，因為呢個其實三樣都係唔同嘅附魔就冇乜用。咁啊係話説呢啲係其實係光明之子俾我咁啊，好感激佢啦。咁呢對翼咧係都係佢俾我嘅。咁之後另外一對就係 Ocean Toe 俾我啦。有對擺喺邊啊？有對擺咗喺呢度係。咁我哋呢對就用咗呢對先啦，係啊。呢對有附魔嘛，係咯。咁我呢個咩啊？擊退儀我哋扶落把弓度一路攞啲有用嘅嘢出嚟先。強力，跟住就內九係用晒佢嘅，一定要，因為內九就係極有用嘅，輕盈都有用。咁啊，跟住鋒利就都有用。咁啊，保護我哋扶咗啲重要嘢先。咁啊，首先咧就要扶鋒利啦，鋒利咧就鋒利2啊，係鋒利2就啱啦。咁跟住之後咧就再咁樣，跟住再合個鋒利1，應該就係鋒利2啊，係鋒利2啦。跟住咧就再合呢一個，咁應該就係鋒利3啦。跟住鋒利3咧就再合內9啦，鋒利3內9 1啦。咁跟住已經用鬼晒呢啲嚟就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咧就係強力啦，強力咧就扶多個強力就強力2啦。跟住就就擊退啦！哇！黐線啊，冇呢添。咁啊我哋扶落把弓度啊咁。弓冇得扶擊退嘅咩？而家可能新制冇得扶啩。咁啊唔緊要，我哋掉本附魔書出嚟添。咁啊可以用呢個叫咩？高粱酒。咁啊掉勁喎，掉完啲名佢都仲喺度。咁因為佢前期啲呢咧升得好快，所以我哋用幾多就扶幾多啦，唔好特別嘥啦。咁啊，跟住就扶咩？扶輕盈內9 2啊。咁呢個算啦，就得佢啦。咁跟住內9其實我哋應該扶咗落對翼度先。哇！黐線17咧，唔係啊嘛？我哋之後仲有咩扶？其實仲好多嘢要扶。保護水中挖掘，我擺喺個頭盔度嘅。跟住再嘢要扶。咁跟住之後咧就係呢對鞋啦，就要扶呢個咩輕盈1啊！哇！黐線又要唔知幾多呢啊！咁跟住咧做咩啊 ？Has been upgraded。關咩事啊？點解一路 upgrade 緊嘅？咩事啊？但係佢一路 upgrade 緊，但我唔知發生咩事咯。咁啊，佢係應該要經驗嚟 upgrade，咁啊，佢啲血量就應該越嚟越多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咧，其實就要仲有啲咩要扶咧？哇！呢個黐線，強力 IV 水中呼吸。咁啊，佢種呼吸咧，我哋已經係好似有啦，咁所以就特別扶落把弓度就算。純粹係想要佢嗰個強力 IV 啫。跟住擊退2有得扶啊？冇扶得扶擊退2。黐咗線咩？弓扶咩？挖掘啫，傻咗啊！咁啊內9啦。咁內9輸其實我哋又冇乜嘅啫，所以咧其實係真係有啲煩。呢把而家係鋒利3嘅。咁程度上我哋可以用呢一把先嘅，冇所謂。咁水中挖掘就係應該附落個頭盔度，不過扶水中挖掘扶埋落去啦咁。我小心啲掉，我慢慢掉。係呢支用正就啱啊！呢支，跟住擺翻佢。咁你反正其實咧爭咧都唔爭得幾遠嘅啫。咁啊，跟住之後仲有啲咩扶咧？應該扶咗水中挖掘嘅，跟住仲要係水中挖掘。呢個就係火掘黑曜石嗰陣可能有啲用，係咪水中挖掘？跟住之後咧，強力其實已經冇乜用對我嚟講，鋒利都冇乜用，保護都有啲用。保護咧，我哋就可以由於我哋件甲嗰個保護程度真係有啲虧咗。
應該附錄件夾到嘅。不過我哋夾就有荊棘啊，我哋用咗上面嗰個先，其實應該算啦。哇！咁樣都要9呢啊？咁嘥嘅咩？真係哇！教保護2係啦，因為呢個已經就爛嘅其實。OK，呢個而家你係保護2啦，而家全套保護2啊，最少已經。咁啊呢個就好似爭咁啲嘢。咁我睇下仲有冇得扶先？呢啲咩強力擊退2，保護其實冇乜用，要擺翻晒入去先呢啲保護。咁啊啲附魔書其實都用得七七八八咁啦，應該就大概係咁啦。跟住咧，就最後一樣嘢要做，就係呢個修補埋呢對翼。其實呢對翼691咧就唔係話真係好夠，我哋遲啲一係我再揾一揾啲。咁其實翼咧就係用嗰個叫咩咧？嗰個皮嚟修補。咁咧我哋修補先。咁咧係應該係要超級多嘅。咁所以咧就狂咁拍。咁佢上面嗰個頭盔係咁先咩嚟㗎？哇！冇怕啊，真係呢啲係來留念嘅，成日真係。咁啊，哇！屌呢嘢！咁我哋睇下可以拍到幾多呢先。所以其實課金咧呢個真係呢個，雖然其實佢冇乜裝啦，但係佢嗰啲經驗係真係都幾正，因為呢個雖然好難整經驗係啦。咁21呢？21呢其實夠唔夠呢？呢度修補16呢、17呢都夠。咁啊17呢啊修補埋佢啦直頭。咁啊18呢就修補晒啦。咁我哋而家身上面嘅嘢其實呢大致上呢都修補得七七八八咁啦，係啦。呢度啲嘢我而家啲嘢都有所增長啦，而家呢度嘅啲礦物啊成啊都有啲增長。咁我哋有啲擺翻落去入邊先啦，係啦。其實大致上都差唔多啦，冇過來過呢個我哋將呢啲地獄石英都算係咩嚟嘅，擺呢度先啦。皮革就擺翻喺呢度先啦。至於呢啲係啊，仲有 armor stand 啊話説。armor stand 咧，其實我哋咧就求其整啲嘢上去得㗎啦。咁我哋要嘥少少咧去中島附一黐線，玩 Skyward 玩上到中咩島啫？搞笑啊！即係我哋係要去嗰個spawn 點嗰度咧去附魔術，都係唔附啦，好煩我覺得。咁我哋咧其實咧就係點樣擺？咁樣擺，跟住咁樣擺，跟住咁樣，跟住佢係全鐵裝嘅啦。咁之後咧仲有啲嘢要擺跟住即係金甲。金甲係我最中意嘅一套甲啊！唔好後悔咗金 block 啊！黐線啊！雖然其實合得翻，冇乜所謂。企喺呢度咁樣，就再咁樣。跟住咧，而家咧應該得㗎啦。呢個就金甲。咁其實之後咧仲有皮嘅，唔係咁掉出去。金甲。我哋個頭盔好似裝歪咗就算。哇！黐實成個盔甲就跌鬼咗出嚟。係啦，呢個應該咁擺，跟住咧就呢個金甲。個魔我哋得閒先附啦，係。而家唔得閒住。得咁啊！全套金甲，全套鐵甲。啲盔甲做都唔錯。咁我遲啲會起多一層嘅，因為我哋一層呢層會當係倉庫嘅遲啲。總言之就下一集我哋就會改一改我哋間屋啦，跟住又改一改其餘嗰啲嘢咁樣啦，係啦。我諗咧，其實今日時間就差唔多先啦。係啦，如果大家中意呢段片咧，就希望大家俾翻呢個 like 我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啦。其實今日都主要根本就係喺度砌附魔書，成集都係。咁就係啦，係咁先啦，好啦，希望大家 like 我訂閱我，好啦，拜拜。